係主持馬天娜。今集呢，我哋就會講下 body positive 啦，咁中文叫做身體正面嘅想法咁樣。咁身體正面最常被提及個話題呢，就係肥胖啦。而今集呢，我哋揾多咗一個人同我越洋同我傾嘅，就係 Pride Lab 裏面呢最肥嘅陳驚。陳驚你好。你好啊，我係陳驚啊，我係已經有肥胖超過20幾年嘅經驗嘅朋友仔。好啦，咁我哋今次就邀請咗一位資深肥人去同我哋討論下關於對於身體認知以及係自信嘅一啲討論。咁前排 ViuTV 就有個節目叫做做美人啦，陳驚有冇睇過呢？我睇過2集，但係我有好印象深刻係第一集咯。點解呢？有個女仔就俾評判講兩句之後咧，佢去到後台係喊啊！我好記得佢喊嗰句，佢覺得做女人實在太辛苦啦咁樣。跟住我好似感受到，哇！社會嘅壓力真係好似搞到佢好慘咁。做女人好慘呢，我等陣都會提及到，因為我睇完之後我都覺得節目裡面嘅人呢係有唔同嘅，而嗰種唔同其實好明顯呢係建基於嗰個人成長裡面對身體嘅自信同埋佢嘅自尊建立有關係嘅。就住呢個節目，我睇晒成套節目啦，咁由頭睇落尾攞獎咁樣。喺個節目裡面呢，有人正如陳驚所講呢，就好容易喊啦，就覺得做女人好慘啦，要符合好多嘅美學嘅標準啦，又要減肥，又要白，又要瘦，又要皮膚好，仲要冇斑點之類之類之類。但係亦都咧喺呢個節目裏面咧，我睇得到啲評判同埋旁白咧，佢都有講到話，其實有一啲人咧，佢個性格係好分明嘅，係睇得出佢好有自信啦，佢好有自己嘅表達嘅方式啦。咁所以其實喺呢個節目裏面咧，係有提及過有一啲人咧，佢嘅性格立體啦。就亦都俗稱襟體啦，咁所以即使佢嘅外表可能唔係典型女性嘅嗰種，即係好陰柔啊、長頭髮啊嘅嗰種形象咧，佢仍然都係可以繼續喺呢個比賽裡面參賽，同其他嘅參賽者去鬥最後嘅冠軍咁樣。咁所以其實呢個節目裡面咧，有提及過一啲關於性格同埋自信嘅重要性嘅，就係你如何從呢啲嘅外面嘅援助啊，即係包括做 gym 啊、減肥啊、醫學美容啊呢啲嘅輔助之外咧，你係確立知道自己想要啲乜嘢，同埋你最後嘅目標想做啲乜嘢。咁中間對身體同你個外表嘅自信嘅建立呢，其實我喺呢個節目裡面睇到係最重要嘅一個部分咯。所以中間改造嘅嗰個部分，其實我覺得唔係真係好大嘅重點，因為外面就係個世界就係有咁多呢啲醫學美容啊，咁多輔助嘅嘢去令到你即係表達有力，可以改造你個樣，改造你嘅身形。咁你點樣可以喺呢一個社會裡面了解到自己嘅需求同定義到自己呢？呢個先係最重要嘅討論。陳驚，你會諗起啲乜嘢關於靚啊、關於外表美嘅一啲想法？我覺得咧，大家討論過程裏邊咧，好多時候都落入咗究竟係咪有一個美嘅框架。我自己可能因為都係做創作啦，咁我成日覺得咧，你喺電視、電影、海報裏邊見到靚嘅嗰啲人咧，即係唔一定係佢天生靚嘅，其實唔一定係佢自己副計嘅問題嚟嘅，即係仲有涉及好多嘢。你睇到嘅可能入邊有燈光啦、有造型啦、有化妝啦、有攝影嘅構圖啦、有後製嘅情況啦。而嗰個外表個殼好靚嘅人咧，如果佢唔識得好識用佢嘅身體，唔識得用佢嘅表情，或者佢唔係好記得佢嘅對白，或者佢唔識得投入佢嘅角色咧，其實佢再靚嘅殼咧都係好阻人收工。我唔知係咪因為我有呢個工作嘅經驗啦，咁所以咧我係唔覺得一個人靚同埋唔靚就取決我對佢嘅態度好唔好咯。即係我見過節目裏邊有講，有啲女仔會話，佢就因為太醜樣，所以成日俾人蝦咁樣啦。但我覺得佢蝦一個人嘅原因，即係唔一定係個殼噶嘛。同埋我自己拍片啦，咁你都會有唔同嘅角色嘅。咁你 casting 咧，其實係好完全睇嗰個角色嘅需要。例子咧就係大家會好介意老啦，係咪？咁但係當如果個角色係要長者，我要老咧，就係我有啲襟卡啦，收咗啲 agency 襟卡，咁俾個客睇咧，個客係會只係揀一啲白頭髮嘅。佢要老嘅話，佢真係要去到好老嘅，咁一望就睇到係老嘅。
所以我覺得嗰個靚嘅標準係冇一定嘅咯，即係好視乎究竟嗰個 moment 嘅嗰一件事需要一個乜嘢嘅人，各式各樣嘅人都係需要嘅，即係有紋身嘅係靚，冇紋身嘅都可以係靚咁樣諸如此類。但係我估你頭先所講嘅多元性啦，喺香港呢個地區嚟講係唔容易做到嘅，原因係我哋呢度唔鼓勵，或者由細到大我哋唔會咁常會受到周邊嘅媒體或者係屋企人會鼓勵話，哦，你可以做你想做嘅樣，或者佢哋唔會強調嗰種每一個人都唔同嘅，只要你做到你自己想做嘅模樣呢，就會有人欣賞你。堅持你想做緊嘅嘢，就會係一種美啦嘅一種思考。咁所以頭先你所講到欺凌嘅位呢，我覺得其實有好多人由細到大都會可能因為一啲少少嘅動作或者一啲好細嘅特徵，就會俾人即係捉住嚟講，跟住就唔知點解，唔知黐咗啲咩線，就會成為咗佢哋被杯葛嘅原因啦。而呢一樣嘢，我諗緊，其實調翻轉頭嚟講，會唔會就係好多人為咗避免會有機會俾人排擠，所以就要先用一種比較自我保護嘅心態去融入嗰種主流嘅美學？你覺得呢？我覺得咧有個奇怪嘅位咧，就係當你唔中意嗰個人嘅時候咧，你係會連佢嘅外表都會唔中意埋一份嘅，咁你就會放大咗佢外表嘅唔好咯。我覺得有時候嗰個人未必有咁差，就係因為你唔中意佢。然後繼而你由佢嘅裏邊討厭到佢嘅外，到佢咩都係錯咁樣。我諗攞住一個人嘅性格去鬧佢呢，冇咁大力嘅，即係冇咁強嘅。我哋鬧人嘅時候呢，比較容易得到其他人嘅共鳴嘅方法就係攞人哋嘅外表啊嘛，因為人哋嘅外表係所有人都可以睇得到。但係如果你要你要執住人哋嘅內涵去鬧佢啊，佢心地唔好啊咁樣嘅時候呢，就反而冇咁大力啦。如果你以即係蝦人要欺凌人嘅嗰個角度去講，呢個節目裡面有提及過一啲叫網友評論或者係宣文評論嘅部分，當中就係攞一啲參賽者嘅相俾一啲路人甲乙丙丁去評論。哦，佢條腰點樣啊？佢個胸點樣啊？pat pat 係咪好大啊？而我亦都諗緊另外一樣嘢，就係好多人都會遇到一個情況，你好耐冇見一個朋友，個朋友第一眼望完你，同你 say 完個 hello 之後，下一句就會攞你嘅外表去做一個評論，即係例如 hello，好耐冇見你肥咗喎，或者係你瘦咗喎，殘咗喎之類，而呢啲嘅習慣其實潛移默化累積落嚟呢，你就會變咗做你面對身邊所有人嘅時候，你嘅外表會成為你哋溝通第一個話題，因為你唔會完全停止咗呢個對話㗎嘛。所以佢一講起咗你嘅身體發生咗啲乜嘢變化之後，你其實第一樣嘢諗到嘅就係體重或者你外表上面嘅轉變。人哋覺得你肥或者當人哋覺得你殘嘅時候，佢單單嘅一句令到你覺得你身體唔好睇嘅時候，佢背後嘅邏輯就係你要變瘦啦，你要健康啦，你要身體結實啦，你要做多啲運動啦。但係佢哋冇顧及到嘅位就係你要做到呢啲嘢，其實係需要付出時間同埋金錢啦。每一個人究竟有幾多嘅時間同金錢或者呢啲資源去令到自己嘅身形同外表都成為對方所謂滿意嘅定義呢？係好多人冇理到嘅。呢一個習慣係會令到好多人由細到大慢慢積累落嚟，就有呢一種咁樣嘅身體焦慮啦。作為一個肥人啦，我有個經驗，我都同意嘅。基本上問候好多時候好容易會用身材去做一個開場白，即係你肥咗好多喎，咁樣係好似用一個關心嘅態度去關心朋友。但係我覺得肥最大嘅特別之處咧，就係佢嗰種關心咧係超越你認識嘅人。我有唔止一次嘅經驗咧，係我可能係坐 Uber 啊，或者坐的士啦，或者我只係落樓下搭一架 lift 啦，即係阿伯阿婆啦，或者阿嬸啦，佢會忍唔住問我你幾重啊咁樣。或者你要減肥咯噃咁樣，我同佢係素未謀面啦，唔會再見啦。
但係佢係會認為你肥到佢可以去關心你或者勸喻你。即係我會想翻咧，就係我喺條街度見到人食煙，我唔會無啦啦行埋去同佢講：喂，你食咗幾多年啊？你要唔要戒煙啊？但係好似肥呢樣嘢咧，係好似衝破到一個陌生人嘅界限嘅。即係你同我係咩關係咧？你批評我做乜嘢咧？咁樣，但係好似你肥，所以我批評你咧係合理嘅。而嗰個 judgement 係你唔會覺得佢冒犯嘅咯，即係世界嘅大眾上面覺得。如果唔係，你唔會咁容易。我唔係一兩個嘛，我係有好多次啦咁嘅經驗，即係好似社會上面覺得你三口唔識七，你都可以去叫人你係時候減肥啦，因為呢個係一個關心，而呢一樣嘢係同時間會導致嗰個人有好多嘅負面情緒，我都覺得好煩擾嘅。嗰個煩擾係我真係唔識你嘅，我點解要同你交代咧？就算我有呢個需要，唔識嘅人都嚟問我嘢咧，我係覺得好奇妙咯。講起肥呢件事咧，我本身唔多人會直接話我肥嘅。我為咗呢個節目做咗啲功課，就睇完呢個做美人嘅節目嘅同時咧，我諗起咗一個好重要嘅嘢，唔係佢嘅畫面話俾我聽點樣點樣，而係成個比賽裡面冇人肥過60 kg 咯。咁作為一個已經超過60 kg 好耐嘅人呢，我係覺得成個節目由頭到尾係唔關我事嘅，因為你減嚟減去，其實你本身已經瘦過我啦。咁面對佢哋嘅自信，面對 body positive 或者係對身體有正面嘅睇法呢，我成日都喺度諗緊就係最常俾人攞出嚟講呢，就係曾經所講嘅肥啦，肥到連路人夾月餅喺條街度都會同你講你幾重嘅時候，其實肥呢個 keyword 真係身邊好多時候都會發生，會帶起嘅題目啦。對於好多人嚟講，可能擠啲肥肉出嚟，件衫 show 到啲肥肉出嚟就已經係肥，或者係曾經遇到嘅狀況就係路人同你講肥，以及係醫生判斷你、醫學判斷你嘅肥。喺咁多嘅定義嘅肥之中，我哋點樣去面對，以及肥同 body positive 之間，我哋可以點樣理解、點樣去解讀呢？呢個就係我想邀請資深肥人曾經去分享多啲嘢俾我聽嘅。曾經係因為肥呢件事咧，係有睇過醫生啦。咁你可唔可以分享下肥對於你嚟講係點樣嘅一件事呢？其實咧，就係我小學發育咧就已經開始肥㗎啦。咁咧嗰個肥咧係好有一個醫學嘅定義啦，大家就係用體重嘅 BMI 啦，同埋呢個脂肪嘅百分比啦。咁所以我會磅過嗰啲嘢啦。咁所以我係由肥啦、黐肥1同埋黐肥2我都係經歷晒㗎啦。即係大家都知道我呢度升上去，如果大家見過我嘅相片嘅話，咁但係我又好老實講咧。我係冇對我嘅身體好大程度嘅反感嘅，關於肥胖。我真係為咗呢個節目我都有反思。我覺得肥引導我咧身體發育嘅時候有一個比較巨大嘅預防啦。因為我係啦，而我當時係未用束胸嘅。咁呢個就關我覺得係好影響我，我有好大嘅焦慮。咁但係呢個焦慮，我覺得係相當大嘅程度同性別不安有關。即係如果但係大家可以講，即係講翻俾大家聽啦，我係個跨性別嚟嘅，係啦，咁所以嗰個位我會覺得係同性別不安比較大關係。我除咗佢肥會帶嚟大波，會令到我對肥呢件事反感咧，我對肥嘅反感好多時候都唔係嚟自我身體嘅，因為我買到衫啦，我又做到我想去做嘅活動嘅，咁可能我本身就唔係太中意運動啦，咁所以嗰個限制我冇覺得因為肥胖而令到我少咗好多生活嘅，係啦，所以我覺得我對肥胖嘅反感好多時候係嚟自於啲三唔識七嘅批評，或者三唔識七嘅關心咁樣，係啦，咁所以咧我冇覺得肥胖令到我有好大嘅負面情緒嘅，咁但係當然我冇覺得我肥所以我自信咁樣，我又冇去到呢啲正面嘅位啦，咁同埋我由細到大都唔係一啲女性嗰個形象啦，所以我就算見到嗰啲肥嘅女 model 登上咗封面咧，我都冇覺得我自己係有投射個形象喺嗰啲封面度，我唔會覺得哇原來肥人都可以着比基尼咁靚咁樣，我冇呢啲諗法啦，所以我覺得我自己
喺嗰個位咧，我係同 body positive 好似好冇關係嘅。其實我覺得成套，因為好多時候嗰套 body positive 同女性嗰個形象都好有關係。作為一個肥到喺醫學上邊會被稱之為有危險嘅人咧，我係被安排去要見醫生減肥嘅。醫生其實減肥咧都係得4個方法嘅啫，佢哋有講過運動、節食、食藥同埋做手術。基本上就係喺逐個方法試啦。咁如果唔得嘅話，就要去到一啲冇辦法逆轉嘅醫療介入啦。咁樣你去到講到醫療介入嘅時候，我係想問下你睇醫生嘅時候，醫生嘅口吻係點樣判斷你作為一個肥人，你應該點樣，或者係佢有冇提及過有一啲嘢其實會令到你覺得好氣餒或者有負面嘅情緒咧？咁又冇喎。我覺得醫生咧係因為真係好出於我嘅健康需要去關心我。我覺得佢比我更加關心我嘅身體。佢會覺得如果我呢個年紀，如果去到40歲我都唔減落嚟咧，其實我好容易好大機會中風。所以佢係屢勸我去嘗試減重。咁我諗可能嗰個關係係因為我 keep 住有同一啲醫生覆診啦，佢又抽我嘅血啦，睇住我嘅指數啦，佢有嘗試過建議其他嘅方法係即時短期可以處理到我嘅狀態，我唔舒服嘅狀態。但同時佢都要揾一個長遠可以幫我解決嘅方法咁樣。咁所以我覺得呢啲態度會令我覺得嗰個冇咁大嘅批判，因為佢同我一齊共同去尋求緊一啲解決嘅方法，就唔係一個純粹你減下啦，然後就學你話齋就係即刻就用佢自己減開肥嘅方法，就好多 suggest 你，但係唔係去理解你嘅出發點諗啊嘛。我嗰個分別最大就係喺呢度啊。就譬如我無論係我要做醫療嘅減重啦，或者係我性別不安要做一啲醫療上邊嘅介入啦，其實咧都會有一個關口咧，要去同臨床心理科去溝通嘅。其實佢都係要 make sure 咧，你去做呢啲醫療介入嘅時候咧，其實係一個好清楚你係點解要咁做啦。你想做嘅醫療介入同你嗰個期望達到嘅效果係咪合理嘅期望裏邊嘅？即係唔好諗一啲太天馬行空，你打支針就會靚晒㗎啦咁樣。即係我覺得嗰個過程其實都好重要㗎。而都嗰個過程就係去做到你嗰個建構你嗰個自信同埋你嗰個目標咯。頭先你講到醫生介入咧，我雖然係冇涉及到任何減重嘅程序啦，咁但係咧你所講嘅嗰種有醫療介入之後，你會達到某一啲嘅標準或者某一啲嘅果，我係有共鳴嘅。我想體驗下我個樣變咗啲嘢之後咧，我會有啲乜嘢心理上面嘅改變咧？我係有去做醫學美容，我係會去打針啦。咁我做咗啲乜嘢咧？我係有打過淚溝啦，即係我有打填充物。我亦都有好似個做美人裡面畫面裡面睇到咧，有啲好長嘅針篤落你塊面度，然後由你嘅蘋果肌好似線形咁樣打到落去個下顎個位，再打翻落去個嘴角，再打落去個鼻角，即係好似一個圈咁樣，即係一啲順時針咁樣打嘅，係啦。咁做呢啲過程之前咧，醫生係會話俾你聽，你做完之後會期待會某一啲位會消失啦，即係例如你條溝會消失啦，你啲皺紋會消失啦，跟住你嘅法令紋就會消失啦。咁跟住你需要等幾耐啦？然後你中間需要做啲乜嘢步驟？例如你要按摩，你要避免曬太陽，你要避免浸溫泉之類嘅嘢。所以你係會喺一個 expected result 裡面咧去做你啲醫學行為嘅。咁我自己咧，由細到大咧都係冇收過因為身材或者外表而對我有唔友善嘅對待啦。除咗曾經我真係因為唔知咩嘅原因咧，有人好直接同我講話，我嘅身形咧就搞到佢幫唔到我揾一條褲，即係我 pat pat 太大啦，所以我就搞到佢好麻煩啦，揾唔到一條褲俾我着咁樣。除此之外咧，其實我都冇啲乜嘢好特別嘅唔好嘅經驗咁樣。咁但係由細到大咧，我係對我嘅淚溝，即係我眼下面嘅嗰個位咧係好着緊嘅。咁所以去到而家咧，我終於體驗咗呢個改變之後，我就會知道喺我心目中，喺醫生嘅眼中，以及喺其他人嘅眼中，我係會有乜嘢轉變啦。
我做完嗰啲醫學美容嘅過程之後呢，我聽到一句好得意嘅説話嘅，佢就係講話，我覺得你個樣變後生咗，但我唔知道你做咗啲乜。我諗呢一句説話其實對於一啲唔想承認自己做過醫學美容嘅人嚟講呢，係一個成功嚟嘅，因為冇人知道你做過啲乜嘢，但係你個樣靚咗。而喺成個過程之中，我覺得最重要嘅位呢，就係醫學嘅角度裡面，佢點樣令到你對身體對外表嘅定義有所動搖，而呢個動搖係非常之講求你本身成長背景賦予你自信嘅定義係定得幾多嘅。即係點樣呢？我喺個諮詢過程之中呢，個醫生係會同我講話，你個樣係可以改善啦，你可以再做好啲啦。你個樣呢，做啲乜嘢呢，你就會變咗做一個心形面啦。心形面嘅意思呢，即係你個額頭係突出嚟嘅，你個下巴係尖嘅。喺你拒絕佢話我唔想搞我下巴，我唔想搞我額頭嘅情況之下呢，其實你係拒絕咗一個醫學嘅判斷啦。當然你唔知道呢個醫學判斷背後嘅商業邏輯係點樣，但係成個過程之中你係拒絕緊一個醫生嘅建議啦。而當中其實你係需要有好多嘅自信心去知道自己想要啲乜嘢，以及係你點樣去抵抗嗰一種你無止境改善，但係你唔知道改到去邊嘅心理關口嘅。個情況唔會好似阿陳經咁樣嘅，就話俾你聽，而家到去到某一個位呢，你就會減重，減完重呢，咁你會達到一個目標啦。喺醫學美容嘅概念裏面呢，做完一個 step 之後呢，你係有機會會反彈啦，即係你有機會會凹陷翻啦，你嘅填充物會唔見咗啦，所以你係要一路重新再做過，或者係你要再做一啲新嘅療程去還原翻你想要嘅模樣，變咗做其實你嘅療程呢就會無止境地重複又重複，改變又改變。我相信有好多人好擔心人工美嘅位，就係好多人會繼續整落去，而好多人整落去嘅原因就係因為眼前嘅所謂嘅紅蘿蔔嘅呢個目標呢，一路放喺你眼前，但係你唔知道你可以改到幾多啦。我作為一個冇醫療介入嘅肥人，以及係曾經呢一種有經歷過醫療介入嘅肥嘅情況之下呢，我哋都會面對緊一啲確實嘅生理嘅問題嘅，即係例如佢有知道中年危機，面對生理指標上面嘅危險指數，以及喺我眼中，我每一日出街，我着條裙，我大髀內側就會磨到好唔舒服，會磨到損晒嘅情況之下，我哋需唔需要醫療介入？定係正如好似有啲人所講，你唔需要做醫療介入㗎，你多啲去做運動啦，你去斷食啦，你去做16-8啦，或者係你咪食清啲咯，你咪食啲水煮餐，食啲健身餐就可以㗎啦。呢一啲好單方面冇特別判斷思考嘅評論之下，我哋點樣去接受同埋面對緊我哋確實喺我哋離唔開嘅呢個軀殼？我覺得呢個先係我哋真正要去諗 body positive 點樣真係可以 positive 到嘅呢一個終極目標咯。因為你就咁叫人哋去 positive， 你只不過係叫人哋不斷同自己講你好靚，但係當外面嘅人都唔覺得你靚嘅時候，其實個反差感係會更加嚴重嘅。香港有一啲肥 model 企出嚟話，我知我自己肥，但係我覺得我自己好靚。呢一件事佢本身係可以帶動到其他嘅 follower 知道自己係可以有靚嘅一面，但係前提係佢哋有嘅資源，以及係佢哋身邊嘅人對於佢嘅判斷呢，呢一種嘅反差係就咁宣揚 body positive 呢一個倡議之下冇辦法解決㗎。因為每一個人佢嘅心路歷程都唔同，佢哋對身體嘅自卑同埋自豪建立嘅根基都唔同，所以面對現實嘅社會之下， body positive 會有機會造就有一個盲點，一邊話你外表好靚嘅情況之下，背後潛在住喺醫學上面判斷你好危險同唔健康嘅呢一啲現實。咁當呢兩件事放埋喺一齊，覺得你靚同埋覺得你唔健康呢兩個形容詞之下呢，我哋點樣確實
去認清呢兩件事係可以並存嘅呢？以及係呢兩件事點樣消化、點樣調適，你先可以真正達到你對自己身體滿意，你唔會因為你嘅身體嘅狀況而焦慮嘅局面咯。所以我係提出，與其你 positive 呢，你不如嘗試對你身體有一個中性嘅態度，就係 neutrality 啦。你知道你身體有啲咩唔好，你知道你身體有啲乜嘢好，你先可以好確實咁樣承認到你身體你嘅軀殼係生成咁，而你有確實嘅自信去回應外面嘅負面情緒咯。我都講得好啱啊！即係人就係一定係有唔同嘅面向，一定有啲嘢係你覺得好，有啲嘢覺得你唔好。最緊要係認識清楚自己，同埋有一個自己想去嘅目標咯。面對 body positive 呢一個文化，我覺得首先係要抵抗咗你周遭潛移默化緊嘅嗰啲開口埋口就話你肥咗、瘦咗、靚咗、醜咗、殘咗嘅台詞啦，以及其他文化裏面俾你嘅一啲身體嘅負面嘅能量啦。你要減少咗對呢一啲有毒嘅好 toxic 嘅思維，你先可以慢慢去舒緩到呢個社會或者呢啲自拍啊、濾鏡啊、filter 啊，造就咗嘅一啲身體焦慮嘅問題，你先可以慢慢去步入到你認清咗身體有嘅嘢好定唔好，你點去權衡，你先可以好大聲咁同人哋講，我就係生到咁樣嘅啦。我係每個人都唔同嘅，我唔會怕你咁樣去挑剔我，我唔會怕你咁樣去笑我，因為呢一個確實係我而家活在嘅呢一副軀殼，你嘅自信先可以咁樣慢慢累積起嚟咯。你令我諗起咧，其實我覺得我哋每個人都可以稱讚多啲對方。我有時候咧喺 IG 上面見到一啲人，即係好中意要用 filter 先至 po 上啦。咁但係其實事實上佢哋唔用 filter 嘅時候，我都唔覺得佢哋係有咁差㗎。點解一定要用嗰個 filter 先至咁 post 咧？咁樣可能你講翻一句你覺得對方係好靚咧，可能對方可能係真係好少聽到，唔好吝嗇一啲稱讚。我可唔可以而家好粗暴嘅去收結呢一個節目，就係話，所以咧大家咧就聽日開始讚下我哋啦，讚下你身邊嘅人啦。咁如果你係想收到下一集嘅節目，就嚟 subscribe 我哋嘅節目，同埋喺我哋嘅評分裏面打啲星星 comment 我哋嘅節目啦。如果你有其他嘅話題想分享俾我哋，或者想同我哋討論嘅話咧，可以喺我哋嘅 Pride Lab Facebook 或者係 Pride Lab HK Instagram message 俾我哋嘅。咁今次嘅節目咧就去到咁多啦，下一期同你點止講同志。拜拜。拜。